準備。好啦，閘門打開啦，出得相當齊啊！慢少少就悠揚交響啦，係包尾嘅。咁啊睇翻前邊啦，咁啊快啲啊，似乎係羅蘭嘅熱刺驕陽啦。咁啊內檔亦都有計出萬全，獻財眼都吸埋上嚟啊！咁啊跟住亦都係有呢個時靈威啦。咁啊內檔有啲先驕提，咁啊再有少少美島小村啦。咁啊大盤呢個尾四位置就有啲鷹眼財傑貼欄，尾三就有呢個威來哥啊，包尾兩隻就係搭長路就出閘慢咗半拍，悠揚交響嚟嘅。好啦，跑咗大約400米都途程啊！前面熱刺驕陽啊，撳慢嚟放馬頭位領先啦，獻財毅咬住第二位，內檔第三就計出萬全，第四位時靈威啊，咁啊貼欄第五位有得先驕提啦，咁啊再後少少亦都係有呢個美島小村啊，跟住有得威來哥，尾三位置就係鷹眼財傑，包尾兩隻就係搭長路同埋悠揚交響，咁啊頭馬佢嚟尾馬保持住6個馬咗啦，我睇跑咗大約800米嘅途程啦，前面熱刺驕陽依然扣住放頭啦，咁啊放出嚟大約1個馬位到啦，獻財毅依然守住2列第二位嘅，內檔第三就計出萬全啦，第四位就時靈威，貼欄第五位啊，就係呢個先驕提啦，二列第六位就依然到美島小村啦，貼欄尾四位置係威來哥啊，尾三位置係鷹眼財傑，包尾兩隻依然都係搭長路，同埋呢個悠揚交響啊，頭馬佢嚟尾馬仲係保持住6至7個馬咗啦。好啦，咁啊仲有900厘米到終點啦，大頭依然都係熱刺驕陽放頭啊，首二大獻財嘅步速開始加快㗎啦。第三就係呢個計出萬全啦，第四位係時靈威，貼欄第五就係呢個先驕提啊，慢慢三疊推進緊美島小村啦，跟住到威來哥、鷹眼財傑啦，尾三位置包尾兩隻依然都係搭長路同埋悠揚交響嘅，入隻係最後直路啦，前面熱刺驕陽依然領先啊，首二底獻財毅啊，內欄都係計出萬全啦，中檔係時靈威啦，叫緊威上嚟，有啲先驕提啊，外欄都係美島小村啦，跟住有威來哥，大欄上緊亦都係有呢個鷹眼財傑咁嘅，鬥到最後300厘米時啦，前面熱刺驕陽仲係領先啊，內欄上緊嚟有計出萬全啦，中檔嘅獻財毅啦，然後亦都係有啲先驕提，外欄上緊鷹眼財傑，然後呢個美島小村嘅，鬥到最後100厘米時，前面熱刺驕陽仲係鬥緊獻財毅，獻財毅壓緊呢個熱刺驕陽，出邊冚到上嚟，有鷹眼財傑接近終點，獻財毅鬥緊熱刺驕陽，你話丁老麥好接近啦，要影相啦，第3名啊就係啲鷹眼財傑，第4名似乎係計出萬全啦。好啦，咁啊3匹嚟自英國嘅代表喎，應該係睇下熱刺驕陽贏定係呢個獻財毅啦。會熱刺驕陽打翻上嚟咯，好似去到終點嗰步，有啲似佢個頭先啲嘅。雖然就讓人12磅嘅，但係就好似都先少少啊，不過都要好近啊。哇！呢個熱刺驕陽諗住佢俾獻財毅壓過啦，但係終點前騎翻上嚟睇下可唔可以反先翻啦。哇！都好近，好接近，到線嗰位。